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要教大家整如何做大炮，係咪呢個？同埋更新咗0.13.0，係最新嘅版本。嗱，首先呢，你就要一個機啊，或者黑曜石啦，跟住要個水桶 TNT，桶呢，要個木板，即係半階磚嘅木板，要個按鈕，同埋要啲紅石。首先呢，你就要好似我咁，啲打橫要3格，打直隨你喜歡啦。我就示範啲，跟住擺啲半磚喺度啊！呢個好似太細，我整大啲。好啦，咁樣啦，跟住擺喺下邊，再放一桶水桶喺度，跟住喺呢個半木板上邊擺TNT啦，呢度都係。你可以擺到最後一格，你唔可以擺喺最後一格，你只可以擺最後一格嘅前一格。跟住你就要將啲紅石擺喺呢度，即係第一個 TNT 隔離，咁樣啦。跟住就擺個按鈕喺度，我可以俾大家睇下。跟住你要打破石，咁樣，喺漏到去前面嘅時候你就撳，喺度撳就就會爆咗，唔知去邊噶啦。What the frick！ 實驗失敗，我飛翻去先。嚟，我用翻我之前嗰個啦。我之前嗰個就炸咗超多個大窿喺度。我之前嗰個咪呢個，我又要再整個，因為所有嘅膠台都爛咗啦，係我整爛嘅。少嚿啦，喺度擺個水桶啦，跟住係唔夠啊，得唔得？唔得，咁樣咧，跟住喺度擺個啦，跟住啲跟住就擺啲 TNT 喺上面啦，跟住咁樣，擺啲紅石喺度，跟住擺個按鈕喺度，要個打火石啦，咁樣啦，等佢留到喺最前嘅時候，放，跟住又會飛到唔知去咗邊嘅，我睇到全部整失敗嘅，但唔知個大炮飛咗去邊，我擺一個啦，你可以擺兩個。擺兩個，定我擺錯位咧？點解咁打啲？定我做錯咗啊？等陣先，我冇實驗失敗啊嘛。有咩做錯咗？再試多次先，喺度擺，跟住1、2、3，跟住擺啲紅色咁樣咯，就咁樣，到最前邊發射。咁咪卜咗啊！等先，等下用下呢個先，呢個我應該 OK。咁樣，咦？擺
錯位。啊，係啦，咁樣啦，發射出去啦。中咗呢度應該做，我知啦。擺度，跟住再跳擺度，跟住應該擺度先啊。放我擺度啲嘢，紅色。我再試多次。冇理由㗎啊，係啦，發射到，哇，個超遠啊，唔知咩事。今次咧，我就擺2架 TNT 喺度，加埋。Oh shit！我再試多一次俾大家睇。我都水喺度。唉，跟住擺啲紅色。按鈕，或者你用拉桿都得嘅。好玩啊！呢個空中大炮。冇爆到周圍嘅嘢喎，吹喎。如果你用按鈕咧，好麻煩。你試擺啲 TNT 落去之前都要熄咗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好似頭先咁。用按鈕整佢。飛啊！哇！大家見唔見到？飛到超遠啊！細個擺個 TNT 落去，我想擺3個，恐怖嘅擺3個，要三重連發，跟住擺紅色佢，拉杆。TNT 1、2、3，3個爆晒。我建議大家都用翻1個啦，呢度任你擺幾多個都得。按鈕。失敗。咩嘢？又同變失敗。好啦，今日時間係咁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